樓下就係星河 Coco Garden 商場，仲有巴士咧可以翻到我哋關口嘅。係啦，呢一期咧亦都係最近商場，最近咧惠陽高鐵站7分鐘咧就可以去到高鐵站，直達香港西九龍噶啦。大家好，我係康華 Andy。大家好，我係康華 Ivy。今日嚟到我哋惠陽嘅星河丹提啦，咁我哋一齊飛航拍睇下樓盤先。OK， 而家到嚟售樓部啦，同大家介紹下星河丹提佢嘅區域位置先。星河丹提咧門口轉彎咧就去到惠陽高鐵站，車程咧就6-7分鐘左右。惠陽高鐵站咧有車直達香港西九龍嘅，同時間咧深圳高鐵線咧喺呢度亦都有個站點。2027年通車，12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深圳嘅清水河，18分鐘咧可以去到南山嘅高鐵站。OK， 喺星河丹提嘅門口啦，亦都有巴士咧去到深圳嘅蓮塘口岸，車程咧就50零分鐘左右。7公里啦，就可以去到三甲級醫院惠亞醫院啦。好，咁而家咧介紹下賣緊啲咩貨先。OK， 咁我哋睇下咧星河丹提佢嘅模型圖先。嗱，大家見到咧呢個就係星河丹提啦。佢佔地咧係150萬方，建面咧係260萬方嘅。總戶數咧係有2萬戶，咁可以提供到咧8萬人嘅居住需求。OK， 咁咧呢一邊咧其實佢嘅別墅啊，一啲高樓層咧已經全部賣晒㗎啦。我哋售樓部咧就喺呢個位置，戲院嘅旁邊呢個位。OK， 下邊呢個咧就係Coco Garden嘅商場。而家在售當中咧就係呢一期 T 期係啦。咁咧亦都係咧最近戲院、最近商場，亦都咧係最近高鐵站嘅門口呢條路轉彎咧就到惠陽高鐵站㗎啦。OK， 咁喺小區星河丹提啦，佢咧有幼稚園、小學、高中一條龍，全部喺晒個小區裏面。好，睇一睇我哋而家呢個 T 區嘅在售情況先。OK， 咁我哋而家睇啦 T 區嘅模型圖先。嗱，5棟、6棟、7棟咧已經全部賣晒㗎啦。在售當中咧就係2、3、4棟，2棟咧仲有少量嘅貨，最主要咧就係賣3、4棟。3、4棟咧就係33層高嘅3梯6戶，戶型咧佢就有98平方嘅3房，117平方嘅4房，同埋119平方嘅4房。係啦，而家咧發展商仲有活動咧係送家私嘅。OK， 管理費咧就係2蚊，交樓時間咧就係2027年嘅4月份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入去實體樓，我哋睇示範單位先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嚟到 T 區嘅4棟4樓。嗱，首先睇一個3房2廳2個洗手間，98平方嘅單位。嗱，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咧擺咗家私嘅，咁啊西南朝向。一陣間咧會有一個東南朝向嘅交樓標準俾大家睇。入門口嘅右手邊啦，就係佢嘅廚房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嘅廚櫃、上下廚櫃啦、抽油煙機、煮食爐、洗碗機都係有嘅。咁啊，大單槽升盤啦，亦都咧預留咗一個淨水器嘅位置，亦都留咗一個雙門嘅雪櫃位。OK， 咁啊左手邊咧就係佢嘅鞋櫃啦，亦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上下嘅儲物空間啦，旁邊咧亦都有個掛衣區域，係啦，亦都有個全身鏡嘅。OK。再向前行咧，就係直廳設計嘅客飯廳啦。咁個客廳開間咧，頭先度咗實尺㗎，3.28米嘅客廳個開間嚇。咁啊進深咧有6米嘅進深嚇，所以餐客廳分明嘅，仲可以擺張4人嘅餐台。好，我哋睇下西南朝向嘅景觀先。西南個露台咧好闊，有2米喎。好闊啊！呢個露台，咁啊景觀咧都開揚嘅。我哋而家3樓咧見到個景觀都開揚，咁啊係有啲車路，係有啲聲音咁樣啦嚇。咁到時過嚟現場感受下。OK， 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睇下佢嘅房同埋客廁先。首先入去中間嘅過道咧，左手邊就係第一間嘅客房，係啦。咁佢呢個示範單位咧就擺咗張雙人床啦，利用埋個窗台咧做咗一排嘅書台位，係啦。斜對面咧就係佢嘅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好闊喎呢個，跟住佢呢度下邊都有下沉嘅，咁就即係唔使驚啲水咧撇出嚟，好細心啊！呢位置啲細節位做得幾好啊！好啦，第二間嘅客房 ，OK， 大家見到佢都擺咗床喺度啦，咁啊擺咗張單人嘅床，然之後旁邊呢個位置咧可以擺個衣櫃或者擺張書台都 OK 嘅。咁最後咧就係睇主人套房啦，主人套房入嚟咧，首先就係睇佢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咧。佢都相當之闊落嘅，其實兩邊個洗手間都好闊落，入到嚟咧有好多嘅走動空間，而佢淋浴區咧都好闊，
好長身 ，OK， 係啦，名廁嚟嘅。好，睡眠區、睡房區。哇！張床好大啊 ，Andy， 呢張床有1.8米嘅，咁亦都有位置咧，預留咗係做衣櫃位嚇，正常嘅衣櫃嚟嘅，夠晒深噶啦。咁啊，景觀都好開揚。咁啊，不過呢度會見到嗰條高鐵嗰條，啱啱好見到個高鐵咯。可能行過嘅時候就會有啲聲音啦，係比較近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價錢咧啱啱好銷售 send 咗過嚟啦。呢個98平方3房咧，價錢108萬去到120萬之間嚇。我哋睇下一套。OK， 咁而家係一個98平方嘅3房。戶型圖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咧呢一個示範單位咧，佢亦都係發展商送嘅軟裝家具家私嘅一個標準嚟嘅。入門口嘅右手邊咧就係佢嘅廚房，預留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啦。廚房3件套，抽油煙機、煮食爐、燒肉碗櫃都係有嘅。旁邊左手邊呢一個咧就係佢硬裝嘅一個鞋櫃，咁呢個亦都係送嘅。嗱，再向前行咧，大家會見到啦，呢一個櫃咧亦都係佢送嘅家私嚟嘅，軟裝膠標 ，OK， 咁就係呢個櫃嘅顏色啦。旁邊咧嘅飯台亦都係送嘅飯台，呢個餐椅，跟住佢客廳咧會送sofa 啦，呢個茶几櫃、電視機櫃，咁上面呢啲小物件咧係冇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一睇個露台。露台咧亦都進深咧非常之闊，呢度應該有1.8米嘅，係啦。咁啊預留咗來去水電位，洗衣機咧就擺出邊啦。好，咁啊睇睇啲房先。第一間客房係啦，咁佢呢個床同埋連埋呢個櫃咧就係送嘅。OK， 咁啊呢個書台亦都係送嘅軟裝膠標。其實呢個98平方咧，佢會有20件家私咧係送俾大家。咁詳細列表咧可以咧 WhatsApp 我哋咧去攞嘅。OK， 嗱洗手間 ，OK 上面咧就有個浴霸喺度，係啦。好，咁啊我哋睇第二間客房。第二間客房咧，我哋見到呢個櫃連埋床都係送嘅，係啦，軟裝膠標，亦都係呢隻顏色。OK， 咁最後咧就睇主人套房啦。OK， 主人套房就首先就睇個洗手間，洗手間咧亦都係一個名廁，空間咧亦都非常之大。再向前行啦，我哋見到主人房嘅呢一個櫃，係啦，佢亦都係送嘅軟裝膠標，一個標準衣櫃芯。OK， 係啦，連埋個梳妝台，下邊呢個梳妝台凳亦都係送嘅，床都係送嘅。而家睇一個117平方4房2個洗手間。雙龍抱珠嘅單位呢個咧亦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入門口嘅左手邊啦，就係佢嘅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咧相對嚟講比較闊身 L 型嘅櫥櫃，係啦，廚房3件套都有嘅。OK， 預留咗一個大嘅雙門冰箱，可以做一個真正嘅雙門冰箱。呢一個右手邊咧就係佢嘅鞋櫃啦。咁呢個鞋櫃咧都非常之豐富嘅，係啦，有鏡櫃啦、掛衫區域啦，係啦。下邊咧都有一啲嘅鞋櫃嘅儲物空間，OK。咁我再向前行啦，就到去客飯廳嘅位置啦。咁個客廳咧好寬闊嘅，咁頭先度過㗎啦。咁個闊度咧係3.58米，進深咧有成6.5米嘅實尺嚇。咁個餐客廳咧好舒服啊嚇。咁嚟到個露台咧，呢個方向咧係向正東嘅，啱啱好望到個來源。啱啱小朋友而家喺度盪緊千秋嚇，咁同埋個露台咧一樣都係咁闊㗎，都有2米㗎啦嚇。咁個洗衣機位置都係擺喺露台嗰度啦嚇，預留咗位置㗎啦。好，我哋首先咧就睇呢一邊嘅2間房同埋客廁先。客廁佢嘅空間咧一樣都係好大，星河丹台呢度啲洗手間咧好寬闊，淋浴區嘅空間咧都好闊落。名廁嘅設計啦，呢啲全部見到嘅鏡櫃啊、洗手盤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OK， 咁呢個就係第一間嘅客房。咁呢間客房呢度就可以擺張4尺嘅床啊嚇，度過㗎，呢度有1.3米嘅嚇。咁就跟住咧呢度飄窗台要利用翻啦，如果唔係咧你冇位擺衣櫃啦。咁啊細咗少少啊呢間房。OK， 咁呢個第二間客房啦，咁就係旁邊咁景觀一樣啦，亦都咧預留咗咧2個床頭嘅電掣位，係啦，可以擺張雙人床1.8米都擺到嘅。旁邊預留咗一個衣櫃位，跟住睇另外一邊。係啦，嚟到另外一邊啦。咁呢間房就好好多喎，呢度嚇。咁呢度擺咗1.5米嘅床，完全冇問題啦。跟住隔離擺個衣櫃都可以嘅。咁啊睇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
係啦，主人套房咧入門後咧，首先就係去洗手間先。洗手間嘅開門呢個位置咧就唔對住床嘅，係啦，亦都係一個名次嘅設計啦，好寬闊嘅洗手間。睡眠區同埋佢衣櫃區咧就喺前邊。嗱，佢衣櫃咧呢一間咧就要做上個窗台度，佢預留呢個空間咧俾你做一個衣櫃，封到頂咁樣嘅位置。跟住床邊咧就可以旁邊咧就可以擺張雙人床。係啦，跟住咧，然之後個景觀都幾好嘅嚇，咁因為個樓間距都夠遠啊嘛。望內園為主呢個單位 ，OK， 報一報價錢俾大家啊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，咁其實呢度全部都可以2萬首期上車嘅，咁就總價145萬起嚇，咁就月供咧6029蚊。咁我哋睇下一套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睇一個119平方雙露台南北通橫廳嘅設計。呢一個係一個4房嘅單位嚟嘅。入門口嘅右手邊啦，佢有一個採光嘅窗，左手邊咧就係佢送俾你嘅櫥櫃啦。唔係櫥櫃，鞋櫃係啦，送俾你嘅鞋櫃啦。OK， 我哋再向前行，就首先見到咧右手邊咧就係佢一個工作露台，3開門嘅設計啦，亦都係一個雙層隔音玻璃，係啦，可以擺洗衣機同埋晾衫嘅。左手邊咧就係佢嘅廚房啦，廚房一樣都係用一個 L 型嘅廚房，空間感咧好足。行2-3個人入嚟咧都 OK 嘅，預留一個雙門嘅雪櫃位啦。咁隔離呢個空間咧可以做一啲嘅櫃去儲物。跟住咧就睇下佢客廳飯廳嘅位。好，啱啱度咗啦，成個客廳。咁啊呢度進深咧6.4米，跟住闊度咧係4米嘅嚇。咁啊 Andy 個位可以擺餐台啦嚇。咁啊4至6人餐台都冇問題噶啦。然之後呢度應該係擺張梳化。擺呢個位擺梳化，係啦，嗰邊睇電視。咁啊兩邊其實都係採光嘅喎，咁我哋個露台一樣啦，嗰個深度啊都係2米嘅，佢每個露台都好大啊呢度嚇。咁呢個就係西南方向嘅，我哋呢度南北通嚇。咁啊夏天應該非常之通風嘅。咁亦都有2間房咧都係向西南嘅嚇。咁我哋睇下啲房嘅情況啦，呢度可以做書房。好，第一間嘅客房就喺個客廳嘅旁邊。嗱，交樓俾你咧一樣都係一個玻璃門嘅設計啦。咁咧可以做書房、娛樂房都非常之好。客廳就可以睇到入嚟啊嘛，空間都夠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度咧床頭床尾擺咧足夠擺床，旁邊咧你可以擺個細嘅衣櫃。好，而家睇啲房啦，嗱過道咧係有少少嘥位嘅，不過唔緊要，呢個面積夠晒大嚇。咁呢個企缸位置咧可以擺個細嘅，其實個浴缸都可以，因為夠晒闊嘅，其實都可以做得到喎呢度嚇。咁呢啲係交樓標準啦，鏡櫃啊呢啲都有嘅。咁我哋睇下其他房情況。第三間客房。第3間客房啦，一樣個空間都好夠啦。大家睇睇個空間感，咁望翻出去一個開揚景觀。我哋而家係4樓啊。然之後呢間房咧啱啱度過啦，好正方嘅，2.6米乘2.6米。咁但係景觀咧都係望住啲樓景啊呢度嚇，會暗少少嚇。咁啊睇埋個主人房。係啦，最後睇主人房。主人房入嚟之後咧，就係一個擺床嘅區域啦。咁可以擺張1.8米或者2米嘅床喺度，做個3邊落床。床尾咧，大家見到其實佢係好長身啊。你擺完床咧，仲有好多空間。床尾可以做一個床尾櫃，擺電視，亦都咧預留咗一個衣帽間俾大家，兩邊咧做衣櫃。係啦，咁最後咧就係睇佢嘅洗手間。洗手間其實都好寬闊嘅，咁呢度咧有成1.5米㗎啦，呢個闊度嚇。咁飄窗台就唔打得㗎啦，到時睇下擺啲沖涼梘液啊嗰啲擺喺嗰度啦嚇。咁我哋同大家報翻價錢先。OK， 咁呢個119平方咧，佢個價錢同117雙龍寶珠咧係一樣嘅，145萬，首期就2萬啦，月供咧就係6029。OK， 咁而家同大家做個總結先啦。嗱，星河單提呢個樓盤咧，樓下就係商場啦，行都唔使你特別行去嘅，樓下就可以買嘢、食嘢、睇戲，全部咧一應俱全。咁另外啦，佢嘅交通咧都好方便，除咗門口有巴士咧直接翻去深圳嘅關口之外啦，我哋轉個彎咧幾分鐘咧就可以去到高鐵站。直達咧香港西九龍啊！係啊，同埋日後咧仲有新站嘅高鐵咧，出年就會通車㗎啦。咁到時咧4個字度咧就可以翻去我哋嘅羅湖區啦。咁啊交通係好方便嘅。咁有時啲朋友話我唔即係深圳總價都比較高，因為睇開我 channel 嘅朋友可能會知道話，哇深圳百零萬買到咩啊？如果我羅湖區唔買個 studio，一眼望晒嗰啲酒店房咯。咁但係嚟到呢度咧講緊咧係有個3房或者係4房嘅單位喎。只不過地鐵係惠州暫時未有嚇。咁我哋呢度咧去沙田
田站咧都係25分鐘就可以到㗎啦嚇。有時高鐵嘅班次如果係唔啱自己嘅話咧，咁亦都可以考慮我哋搭去沙田站嚇。咁其實出年就唔使啦，直情係新上高鐵直接翻去羅湖嗰邊，亦都係更加快啦嚇。熒幕上方咧有我哋電話號碼嘅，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聯絡我哋啦，亦都可以上我哋嘅荃灣南豐中心展廳揾我或者 Andy 嘅，咁啊可以提前約我哋，因為我哋有時過咗嚟深圳啊或者惠州拍攝嚇。同我哋成交嘅話咧，我會送翻俾大家3年嘅物業管理費或者折現俾大家嘅。多謝大家觀看，拜拜拜。拜。